真係要揾啱方法咯，成身都紅晒，好恐怖，我覺得好核突，我唔想再睇翻。有冇啲咩係你冇諗過嘅發現？有，絕對有。我最初又瞓唔到覺，變瞓得到覺，嗰啲紅點即刻冇晒。咁我哇好有效，真係我真係冇做錯決定，真係好針對我個人嘅情況。我心我每一日都食緊喎呢啲嘢，我完全冇諗過嚟到呢度數據化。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哋香港濕疹處理中心嘅 channel 啦。咁我哋又有一個成功嘅見證。咁呢個見證好特別，其實佢仲係行緊呢個6個月嘅個人化方案，係只係中途，但係負責嘅同事已經覺得其實，有一啲嘅 point 係值得，無論係講緊鼓勵啦，定係帶出一啲科學嘅論點咧，已經好值得邀請你啦。咁你又好欣然接受我哋嘅 invitation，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先？係咁啊，我叫以玲啦。不嬲由細到大都唔係有同濕疹冇關係嘅，咁但係偶然可能年紀大咗，跟住突然之間有一日痕痕地啦，跟住無啦啦瞓醒之後就成身開始生晒紅點啊，周身都連個身即係手腳啊頸啊成身都係咁，我就好驚。咁啊跟住用坊間嗰啲處理濕疹嘅方法啊，中西醫中醫都試過。睇得耐啊！你中醫嘅都有一段時間，但係都真係好慢，同埋冇乜好處。再加埋搽下坊間嗰啲濕條紋啊，嗰啲 lotion 嗰啲，但係都係醫唔到。講少少咧，我想了解下啦，你睇嘅中醫有冇講過俾你聽佢哋佢覺得係咩原因，或者佢可能都係診斷到啲乜嘢？係關食嘢事咯，佢關食嘢事。咁但係佢就叫你戒口啦。係啦。咁但係又冇，因為佢唔會知我對啲乜嘢敏感啊嘛。咁啊你仲有啲海鮮啊嗰啲咪唔好食咯。又唔好食啦，雞又唔好食。係啦，飯物跟住咁我本身我都冇乜點食呢啲嘢，但係都淨係唔好咯，就係一路 keep 住睇，食完又睇咁樣都唔好。咁你譬如你揾我哋之前嘅經歷咗幾耐呢段時間？都有年零2年，即係枕住我，因為仲用好多坊間嘅方法，咁咩都係試，係啦，咩都試下啦，咁一定有用嘅，咁我咁樣諗。但係直至到係真係有一排係痕到瞓唔到，唔知點解。嗰陣時我係做邊類型工作啊？文職係嘛？係啊，但係我都會出戶外工作。係啊，同埋其中一個即係處理你個案嘅一個叫少少 challenge 啊，都要有啲 outdoor。咁你話溫度啊各方面就唔係話可以好 stable。咁繼續。咁所以當時就用咗咁多方法啦，其實同我哋好多 patient 都好似嘅，即係都冇乜人係少少痕就嚟揾到我哋嘅。開始有多咗，但係通常我哋反而會勸翻佢哋不如成日睇醫生先嘅，即係亦都有啲 case 係可以查下類固醇就好翻，又真係未必需要揾到我哋嘅。相信睇緊影片嘅你哋，自己或者屋企人都試過好多嘅方法，但濕疹依然斷唔到尾。而家只係需要捐贈港幣200蚊俾指定嘅本港受助慈善機構，就可以免費預約一節首次濕疹評估。香港濕疹處理中心嘅團隊會按照你嘅濕疹歷史、身體狀況同埋用藥記錄等等，為你提供更加個人化嘅建議。詳情請睇 description box。每月嘅名額10位，以付款為準。期待同你一齊用科學嘅方法，可以揾出你濕疹一直斷唔到尾嘅原因。即係你認識嘅朋友喺我哋呢度完全改善咗個濕疹啦。係啦，因為我同我個朋友係同事嚟嘅，咁我當初我認識嗰位朋友嘅時候咧，咁我係冇濕疹啦，咁我就不以為意啦。咁直至到自己痕到一發不可收拾，唔係少少痕緊，但係成身都紅晒，紅點好恐怖，我覺得好核突，我唔想再睇翻。跟住我就問翻我朋友啦，咁跟住佢我喺呢度，因為佢又係我個朋友，都經歷咗一段好長時間，由細到大都輕鬆嘅佢。係啦，咁我見咁我就一於試下得唔得啦。咁佢介紹我，佢係一個人版，見證住佢真係好翻。咁於是咁不如我都試下啦。咁所以我就好快就會嚟濕疹處理中心咯。你有冇留意你做啲檢測同你朋友唔同？我冇再係啊，因為其實一人證假設時間同錢係無限咧，我又真係覺得好多人對你可唔可以做200個檢查？但係實際上錢同時間有限嘅時候，點解我哋要即係都幾 time consuming 好合理嘅費用去有個首次諮詢，就係唔想你去重蹈啲其他個案嘅覆轍，可能幾萬蚊買咗成大紙翻嚟。但係有啲檢測根本喺我哋嘅視覺係一定唔會一嚟就叫你做嘅。咁所以我哋就會幫你做一個比較客觀啦，去 prioritize 嘅角色啦。
有冇啲咩係你冇諗過嘅發現？有，絕對我有。可以分享下。好似因為我有養寵物嘅，咁本來我都唔認為我嘅濕疹係嚟自寵物，咁但係原來濕疹我嘅寵物啦，跟住佢話我嘅對啲空氣嘅沉悶係好嚴重，但我完全冇諗過呢樣。你唔係一般。係咯係超級嚴重講我會貼埋你份報告嗰條巴。唔知點解突然之間係對沉悶，我完全冇諗過同空氣有關。跟住食嘢方面好，我哋都冇諗過嘅，嗰啲咩穀物啊、小麥啊嗰方面，我心我每一日都食緊喎呢啲嘢，我完全冇諗過呢樣嘢係同我個身體有關係咯。係常見問題嘅，有啲嘅個案，佢解報告嘅時候話冇理由㗎，唔準㗎，我呢樣嘢食咗幾十年啦，我啱啱先開始濕疹。咁當時我哋會有個水桶理論嘅，你都有同事有講，就係你係咁食緊嗰樣嘢咧，就唔代表你啱嘅，只不過可能當時你身體嘅狀況仲頂得順，例如你嘅免疫系統。其他嘢冇同時間發生，可能壓力啊，我哋年紀慢慢漸長，荷爾蒙會改變。咁總之就係報告比較客觀，就真係話俾你聽喺過去嗰段時間，呢一啲嘅因素真係同你免疫系統起伏係有一定嘅關係嘅。咁你都欣然接受啦，係咪？解完報告之後，最初又瞓唔到覺，變瞓得到覺，同埋啲紅點即刻冇晒。咁我哇好有效，即係成件事對我嚟講，哇我真係冇做錯決定咯。係啦，所以 step 咁就嗱所以你好快你都係參與咗一個6個月嘅一個濕疹嘅處理方案啦。你嘅情況咧，好坦白講咧，你跟飲食又唔跟得好快嘅，但係個情況係你幾耐到你開始 feel 到個皮膚有改善？即係解報告因為濕疹最中心唔淨止話淨係飲食方面，佢仲有啲濕皮紋啦，同埋有話我最重要嗰個係消炎衣物，因為嗰件衫對我嚟講。就同埋而家都係就算，因為我而家情況都可能有少少反覆，因為其實嚟講可能飲食都唔係好控制到啦。咁但係有時一發嘅時候咧，咁我即刻着翻嗰件衫咧，瞓一個覺，跟住第二日就會好翻好多。呢個最緊要嘅，咁樣咯。所以點解話即係我哋相對地嘅成功率會比起可能其他處理方法會比較理想？唔係我哋勁，而係我哋用嘅工具會係比較多喎。即係有啲 case 好坦白講，你話消炎衣物。係咪話我有錢我買一紮啊去着就得咧？確實睇翻我哋過去過千個嘅 case 咧，有部分嘅個案佢着好多衣物好乖洗好乖着咧，但喺皮膚層面又真係好似顯示唔係太有幫助。咁變相我哋就要去調整啦，因為時間同錢都係有限。點樣每一個月亦都唔係日日見住你嘅，點樣去做一個系統性嘅調整都係好緊要。都收啲 inquiry 奇奇怪怪話有冇邊樽營養品我即刻嚟買得唔得啊咁樣？咁我哋都婉拒，原因係我哋真係唔係一間賣營養補充品嘅公司。每呢樽嘢啱你食唔代表啱佢食，咁我哋其實背後係有一個好多頁紙嘅 protocol 啦。其實最值錢就係個 data，就係按照唔同嘅情況，亦都要考慮翻呢個 case 嘅獨特性。其實邊一個營養配方係幾時食，咩時間食，應該食幾多，邊樣前邊樣後，其實都係有好多 calculation 喺後邊。咁啊，希望用我哋嘅時間同專業慳翻你哋行彎路嘅時間啦。咁就你覺得我哋嗰個人飲食佢就發個餐單咧難唔難跟啊？唔難跟嘅，因為食嘅嘢全部都係好日常食，即係都係街市買到嘅嘢。係啦，但係不過跟唔跟得足就係靠自己咯。亦都唔需要話太大壓力。你話過去咁多個 case 100% 跟足嗰啲咧，通常就係嗰細路走細啊，媽媽好緊張啊，跟住真係會簡單到幾多滴油5滴定7滴都會問。咁我覺得佢真係好認真處理緊我嘅濕疹問題咯。即係佢有時會問下你濕疹可能原來係關壓力事，咁可能連我個心情有時嚟到傾下，同我個營養師傾下偈，咁佢又會開解下我，或者跟住佢會俾好多建議我，而唔係喺坊間出邊講你唔食呢樣啦，唔好做嗰樣啦，即係好簡單好 general 咁樣講咯，即係好似俾我啦，作為我嘅感覺係好似真係好針對我嘅個人嘅情況，同埋因為我每一次翻嚟學。譬如斯嚟講，可能我有時即係可能飲食嗰方面可能你唔係跟得好足，咁佢又會提我，或者叫我第二方面，譬如食翻濕片咪可能 cover 翻嗰樣唔好嘅嘢咁樣，即係好似俾我嘅感覺係唔錯，即係感覺人性係啦，咁樣唔係千篇一律個，我唔食呢樣唔做嗰樣咁樣咯。都係，即係我自己成日講之後，我就係當年嗰隻濕疹白老鼠啦。即係我覺得好多人好有心嘅做呢件事，講緊兩樣嘅決勝因素。第一就係究竟個團隊又處理咗幾多個 case？因為如果我好翻用方法 A，
其實我只係個孤例，即係得我一個人去印證呢個方法有效。但係我哋嘗試其實最緊要係用數據嘅整合，係希望有一套嘅系統，令到成個成功率都要提高。食方面啩，唔知道喎。你知道係啦，個方向係有個解決啱咯方法咯。放心，呢個係最直接嘅方法。係啊。咁我哋睇下有機會你2個月之後再捉住你，又借你幾分鐘時間，去令到我哋成個記錄更加完整啦。咁如果大家覺得呢集嘅內容對於你有幫助，可以 send 俾你或者受濕疹困擾嘅朋友去了解下。最緊要係希望用科學嘅方法，令到你喺濕疹處理嘅道路上面咧少走彎路。拜拜。相信睇緊影片嘅你哋，自己或者屋企人都試過好多嘅方法，但濕疹依然斷唔到尾。而家只係需要捐贈港幣200蚊俾指定嘅本港受助慈善機構，就可以免費預約一節首次濕疹評估。香港濕疹處理中心嘅團隊會按照你嘅濕疹歷史、身體狀況同埋用藥記錄等等，為你提供更加個人化嘅建議。詳情請睇 description box。每月嘅名額10位，以付款為準。期待同你一齊用科學嘅方法，可以揾出你濕疹一直斷唔到尾嘅原因。